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Testing Money Crystal 啊。咁咧今日就想同你講下咧，喺奧地利點樣由小學升到初中，其實咧喺升中嘅過程咧，其實點樣去報學校啦，同埋咧其實有啲乜嘢資訊我哋知道。咁你哋知啦，其實我個兩個女咧嚟到奧地利嘅時候已經好大個啦。咁佢哋一嚟到咧就已經讀緊初中啦。咁於是咧我就今日就帶咗兩個朋友仔，一個咧就係阿蘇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Iris 小妹妹。咁啊講下佢哋嘅背景先。咁佢哋咧喺大概5年前啦，咁就嚟到奧地利噶啦。咁所以咧，Iris 小妹妹咧其實係喺奧地利讀小學，讀咗4年。咁就喺上年嘅9月頭咧就升初中啦。咁咧首先要恭喜你兩個先，因為咧 Iris 小妹妹咧係入咗呢度嘅 RHS 噶。你哋知唔知道 RHS 咧喺奧地利其實唔係咁容易入嘅啫喎？其實咧佢係只能夠有1/3係成績比較好嘅同學咧，先會入到呢個 RHS 嘅。咁另外嗰2/3咧，其實係喺度讀我哋叫做 Mittelschule 啦。咁首先恭喜佢哋先啦。咁我想問下，咁其實要入 RHS 咧，成績係咪要好好嘅咧？係咪要全部都要1分咁樣嘅咧？都唔係嘅，其實因為奧地利嘅成績咧係分5級嘅，咁咧頭1、2、3咧就係我哋以前香港嘅 ABC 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要入一啲比較出名嘅所謂嘅我哋叫 Gymnasium 啊，呢度所謂嘅 RHS 制度底下呢啲 Gymnasium 咧就最少德文同埋數學一定要有1或者2。哇，好勁啊！德文都可以1啊，好勁啊！咁啊，數學都要1，德文都要1。咁英文最冇因為小學冇計呢個英文成績嘅，有咩？我唔知喎，咁我唔記得咗啦。咁英文係咪都要1啊？定係攞2都得？都係2。總之 Gymnasium 就係最 minimum 嘅要求就係1同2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要入啲好出名嗰啲咧，就德文同數學一定要有1。原來係咁，即係話其實咧，德文、數學咧喺呢邊咧就好重要嘅，咁英文咧都重要，咁都可以攞2。咁其他科咁都係希望都攞2啦。咁如果攞3，可能就冇機會入噶咯喎，係咪啊？應該係咁樣啦。睇下你即係嗰啲學校嗰個名額多唔多啦，仲要係啊，真係仲要睇下佢啲名額多唔多。如果有啲學校名額多又冇咁多學生去報讀嘅話咧，佢有機會會3都會考慮嘅，但係就要考入學試咯，佢哋。原來咁。咁我想問下，其實咧，因為我自己兩個女咧，之前讀嗰個 Mittelschule， 咁其實 Mittelschule 咧，佢有啲學校好得意嘅喎。我兩個女咧就讀 Musik 嘅，咁即係專注於呢個音樂啦。咁我知道有啲係叫 sport 嘅，咁就係專注於呢個即係運動咁樣嘅。咁唔知 RHS 咧或者 Gymnasium 我哋叫，其實有冇呢啲咁嘅分嘅咧？其實都有嘅。都有分 music Gymnasium，但係 sport 我就唔喺加錢應該都好似有一間係嘅，但係我唔係好肯定，都有分嘅。佢都係即係嗰個堂數比較多啲，喺即係譬如你讀 music Gymnasium 你就堂數會比較多啲。咁鐘數比較多啲。咁除咗呢之外，仲有冇分其他？譬如你話文科啊、理科啊咁樣㗎？係有㗎，佢都有嘅。咁即係。我都覺得我哋呢啲學制比較麻煩，咁咧佢都有分嘅，有分我哋叫 BL 就係 BLG 就係理科，BG 咧就係文科。咁去睇下你嗰間學校會唔會包含2樣都有，即係文理中學我哋所謂嘅，或者咧一啲叫純理中學，即係淨係得理科嘅啫。有啲淨係得即係淨係得文科嘅啫。咁 Iris 會唔會而家讀緊文科定理科啊？其實初中佢哋都未好細分話文理科，佢都係要讀bio 啊，即係嗰個咩生物，Geo 啊，即係地理，佢又要接觸呢啲嘢嘅。佢都要接觸呢啲。即係其實咧話就話有啲分啦，咁其實就主要都係讀翻其實基本上個個都係讀翻嗰啲主科嘅，係啦，係咪？初中應該都係嘅，即係除非好似我哋。即係有一間真係即係純理科嗰啲咧，佢可能會有踢 lead 讀啊咁，我都即係可能都有呢啲咯，即係加多一個踢 lead 俾佢哋。
哦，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其實咧初中啦，跟住就會升高中。咁如果呢間中學其實喺初中嘅時候咧，都會包含晒即係主要嘅科目。咁到高中啦，咁佢哋就會即係比較專注某一樣發展咁樣。你可以咁講，係。哦，咁我想問下Iris 啦，咁其實你由小學啦讀到初中咯喎，咁其實會唔會突然之間咧多咗好多功課啊，或者老師好惡啊，即係會唔會係有好大嘅改變咁樣㗎？有陣時會，大聲啲。有陣時啲老師就好惡，因為我哋唔專心咁樣。同埋會變咗小學就即係幾科都係一個老師，但係到中學咧就每一科都一個老師咯。哦，即係都係小學就會比較係班主任式啦，咁佢就會即係去照顧住你哋咁樣嘢。咁但係到初中咧，其實都係好似中學咁即係香港咁啦，就會係專科專教，即係個老師係專門教呢啲咁樣嘢。哦，咁樣，咁有冇咩科目你係自己特別中意咁樣㗎？嚇？叫知咩嘢死咯？地理。地理，哇！地理好難嘅喎，唔難啊？好犀利啊！咁我想問下咧，咁其實之前有聽你哋講啦，咁就係話啊，其實呢一間學校咧就唔係你哋第一個即係第一個叫咩？第一選擇嚟嘅，咁其實就係第二選擇係咪？咁點解話都未入流定點樣？咁啊，但係其實咧呢個就唔關你哋嘅成績問題嘅，主要都係你哋喺報嘅時候啦，有啲程序你哋係搞錯咗。咁我想講下，其實有啲乜嘢係特別要注意嘅咧？其實喺奧地利報初中嘅時候，有啲咩特別注意就唔好話啊，即係好似你哋咁報錯咗，入唔到你想入嘅初中咁樣。都好簡單嘅，好似香港咁樣。你心儀，譬如你有2間、3間小學咁樣，唔係3間中學咁樣，你就將佢排名啦，你自己心目中排名啦，你第1、第2、第3咁、第4咁樣自己順住落去啦。咁佢每年咧喺3月中應該3月中有2個禮拜咧，就俾你自行去報名嘅，即係自行去你自己心儀想入嘅中學去報名咁樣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因為女女咧就有2間都好想入嘅，因為第一間就純理科，但係佢要有2個1，即係 Deutsch 同埋Mathe 佢都要有1，佢先肯收嘅，即係佢先會收應該話，但係女女嗰個 Mathe 就未達標嘅，咁所以咧佢就諗住即係都搏一搏試下，照去即係即係佢好想入嗰間就即係照報名，跟住咧佢就將第二選擇即係另一間咧。就排第2，就又去報名。咁我哋當時咧就唔知道咧係其實唔可以咁樣做嘅，因為你只可以報1間嘅啫。咁我哋到咗去到去第2志願咧，嗰個老師即係同我哋登記註冊嘅老師都有問過我哋咧，係咪 sure 你即係你照交呢份 form？ 因為佢話如果你唔係 first choice， 即係唔係我即係你唔係選擇我哋做 first choice 咧，其實我哋根本唔會考慮你嘅，除非真係唔夠人，即係收生得唔夠人啦，佢先會考慮嘅啫。咁我哋就照即係我話咁阿女真係好想入嗰間純理嗰科啦。咁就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照交，即係2間都交晒。咁到咗即係佢派即係嗰啲咁嘅派位係啦，派位嘅時候咧就會寄信俾你嘅。咁佢就會寄信俾你話聽你收定唔收咁樣。咁純理嗰間唔收咧，因為佢真係冇2個1咧，係基本上真係打定輸數過呢間。但係第2志願嗰間咧都唔收，咁就即係覺得冇理由咁樣，即係我哋咁近，因為其實奧地利學制咧就係就算你成績係一樣啊，所以你同其他嗰啲報名嗰啲人嗰啲所有嘢都一樣咧，佢係會最優先係計距離嘅，居住距離嘅。居住距離係啊，因為個第2志願咧就喺我哋樓下嘅啫。基本上咧，我都覺得如果真係即係真係佢收唔夠人，再去用一班嗰啲學生去篩選嘅話，其實我哋應該入到嘅，但係最尾係唔得咯。可能真係太多人報，即係第2志願其實已經好難㗎啦，即係淨係得一間嘅啫，其實真係應該只可以報1間其實。所以如果我哋當初唔要第1間嘅話，就直接報
即係佢另外一間想入嘅話咧，咁以我哋嗰啲條件咧，其實應該係入嘅。哦，咁後尾點算啊？你哋點？後尾就同佢小學老師講，即係小學嗰個班主任講，咁樣佢班主任都打咗電話俾嗰兩間學校嘅，咁即係佢嗰兩間學校都好老實就話聽，因為即係已經超晒額啦收生，因為我哋今年即係有好多人，即係佢哋嗰兩間學校真係好出名，即係都唔係好出名嘅，好多人想入咯應該，係啦，咁佢就已經超額㗎啦，所以就冇可能再即係唔會話你因為你自己做錯嘢或者你唔了解呢個 system， 我哋俾翻個學位你冇可能。哦，咁所以其實而家呢間咧，而家讀緊嗰間其實都唔係第一志願，又唔係第二志願，咁點樣得翻嚟嘅咧？其實係呢個佢即係如果佢要寄信俾我哋話聽收唔收㗎嘛，咁佢就要話翻俾你聽，而家仲有邊啲學校仲有位，咁你就自己打電話去，或者你自己行去，即係有啲叩門咁樣咯，你去拍門。哦，哇！原來咁驚險㗎。咁你哋叩門嘅時候咧係點㗎？即係都係交成績嘅啫，使唔使話咩 interview 啊咁樣？就睇下佢頭先我所講咯。如果你有3嘅話，就要考入學試咯。哦。如果你個成績係即係全部都唔會有出現一個3嘅話，就唔需要入學試，佢有位就可以收你㗎。哦，哇！原來真係好驚險喎！原來咧淨係即係可以揀一間嘅啫，所以真係要諗清諗楚嗰一間係咪真係可以入到，同埋其實第二志願咧都係已經係即係冇乜可能啊！但係呢個真係好大嘅 tips 啊！如果大家嚟到奧地利咧想揀初中咧，呢個真係要諗清楚。咁好喎，咁頭先你話啊，其實好多人嚟到。好似我咁啦，我都傻更更嘅喎，我唔會知道呢間學校有幾難入，呢間學校要收啲乜嘢。其實呢啲資訊咧，其實係點樣得翻嚟嘅咧？點樣去攞嘅？其實佢哋每年10月咧喺我哋嗰個 Messe 嗰個類似我哋嗰啲博覽會咁嘅展覽館咁樣咧，佢會有一個教育及就業展覽咁樣類似嘅，但係嗰個咧就係淨係 for 小學同中學嘅啫。係啦，中小學咁你喺嗰度咧，又可以攞晒所有即係喺 class 裏邊嗰個啲中學嗰啲資訊咯。咁你可以逐間問嘅，基本上即係你同佢講話，我啲成績咁樣喎，我即係入嚟呢度嗰個成數高唔高啊？咁樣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我自己真係唔知道啊！好在哇有阿蘇講俾你聽，即係其實你頭先講話幾多月啊？10月份。10月好似係10月。哦，10月中。記住呢日子啦，10月中就會有一個好似香港嘅博覽會咁樣，就可以知道啲學校嘅資訊啦。咁另外就係3月咧，就會係有一個自己自行去即係揀學校嘅一個機會。咁記住咧，就係要揀翻一間啫。咁跟住但係你而家後尾就而家就報呢一間咧都好順利係咪？佢就會話俾你聽有啲咩學校係有位嘅，咁你就再去報咁樣。佢會話俾你聽有咩學校，咁咧佢都係得1日嘅時間去，即係你喺嗰日要逐間打電話問佢有冇位，佢有位你先可以，即係有位你會去咯，你冇位咁你去嚟做咩？哇！好驚險，同埋佢哋啲學校咧有開放日嘅，即係佢好多中學，全部中學都有開放日，但係日期就唔一定，即係間學校都唔同嘅。咁你每一個開放日你都可以睇下，你即係想入呢間係咪你中意，即係你中意嗰間係咪有你想要嘅嘢？哦，咁啲開放日嘅日期咧係咪即係老師會俾你哋㗎？定係話你自己要自行去睇嘅，即係譬如你有4、5、6、7間咁樣，你就上佢哋嗰啲 website 學校嗰啲網頁去睇下佢幾時有嗰個係咯 open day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所以咧應該就係話10月份到我哋就去個博覽會啦，攞齊啲學校嘅資訊，咁跟住咧就去留意翻你自己心儀嘅學校一啲嘅網站，睇下佢幾時有呢個 open day 啦，咁跟住就再去了解，咁跟住咧就可以揀到一間適合你自己嘅學校啦。哇，真係好有 tips 啊！哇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奧地利嘅生活咧，記得留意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